其实都几矛盾嗬。你见一方面就系讲紧，因为疫情过万宗咧，所以政府已经开始进一步收紧咗个隔离措施啦，包括要求即系小朋友进入呢啲处所，佢哋需要有一个降低个年龄要求啦，由12岁降低到5岁都要打足两针先可以去食肆啊嗰啲。咁另一方面，譬如你见一啲老人家70岁以上嘅，咁如果系屋企人有染疫嘅话咧，佢哋都要被送去一啲强制隔离措施咁。呢个其实系一个唔好嘅迹象啦，即系进一步收紧咗个隔离政策。咁但系另一方面，我哋又见到喺金融方面，因为嚟紧11月嗰个有个7人榄球赛啦，叫做国际盛事啦，加埋金管局亦都有一个金融峰会，就好希望邀请啲外国银行家去香港嗰度。咁所以而家彭博嗰个报道都讲到明咧，就基本上会将而家嗰个3+4嗰个隔离措施咧，就可能变成0+7啦，基本上就唔需要住嗰啲隔离酒店啦，咁啊直接可能去一啲住所啊或者自己屋企啊。咁但系呢个措施其实都有啲荒谬，因为其实如果你系邀请外国人去香港咁佢哋唔会有屋企啦，咁佢哋基本上都需要住酒店嘅。咁虽然佢哋可以自由进出，因为按照呢个0+7，佢哋黄码啫，佢哋只可以唔可以进入一啲食肆啊或者一啲所谓比如住所啦，包括啲商场。咁但系你叫啲外国人嚟香港，佢又唔可以去食肆，又唔可以去酒吧，咁佢去边度食饭咧？唔通好似我哋香港人咁去叫外卖？咁但系另一方面，亦都反映到咧，其实佢咁着急去做呢个0+7放宽俾对外联系咧，亦都反映咗其实系中央有一定嘅要求。你见譬如李克强嗰啲见，亦都不断强调要香港加强嗰个国际联系。啱啱副总理韩正亦都提出咗类似嘅要求。咁你见到其实李家超一方面系受过呢个经济压力嘅影响咧，需要尽快放宽个香港对外嗰个联系。咁但系对内咧，佢亦都因为疫情真系继续破万啦。同埋佢亦都需要有个考虑，就系要同点样同内地通关咧。如果你香港嘅疫情咁严重嘅时候，就算你中央想可以香港同内地一啲省市通关，但系地方嘅领导人系咪接受咧？你见李家超本人本来话要上广州2日做访问，咁但系突然间都因为即系佢自己解释就话因为线上做联系更加好啦。咁但系即系呢个大家都相信唔会系一个真实理由。你见到好多内地嘅网民咧都批评，即系李家超唔好上嚟内地啦，担心会令嗰个疫情扩展到内地，特别见到广州、深圳呢2日嗰个疫情都开始严峻啦，咁好多中小学都唔上学，咁变咗就系其实一个几矛盾嘅政策，咁呢个亦都对香港市民会系即系都几好混乱啊，特别系而家你讲一啲中小学啱啱开学，学生本学你讲本来开开心心翻学，咁但系而家突然间有要求到11月嗰啲中学如果要打齐3针，有90%以上嘅学生咧先可以做一个全日嘅授课咁其实呢几年呢啲学生佢哋面对住咁多得半日授课，甚至好多时系即系线上授课，无论喺个学习上，甚至喺个校园生活上，我觉得都几差。过咗8年历史嘅天仙小轮啊，即系佢公布佢嘅上半年嘅业绩咧，总乘客嘅人数咧下跌历史新低啊，上半年咧得300几万人搭，即系总数咧比同2019年比咧下跌70%咯，下跌咗70%。有啲航班咧再下得翻50名，再下量都不足15%。咁有时你讲佢哋啲业界梗系话，譬如通关通关啦，唔通关嗰个香港嘅经济就死紧噶啦。咁根据政府统计处发表嘅一啲即系贸易数字咧，7月份本港嘅整体出口入口啊都落得咁低啊。其实即系咁样翻转头讲翻11月份嘅呢个金融峰会，系咪对香港政府嚟讲都系举足轻轻重？系，无论头先讲天星小轮啊，甚至其实我哋睇港铁个业绩上半年嗰个载客量都系大跌啦，亦都反映咗其实喺疫情嗰个同埋呢个隔离措施之下咧，其实呢啲公共交通工具系的确都几受打击。其实你头先讲到出口个问题咧，本来上半年香港出口唔系咁差，但系到咗7月份嗰个数据，你见嗰个出口系大跌咗8.9%啦，远差个预期。其实呢个都已经反映咗，无论喺嗰个因为香港嘅隔离措施啦，加埋其实喺外围方面，你見到美國同英國都開始加息，因為要對抗嗰個通脹，對嗰個外國外地嗰個需求咧，其實係影響都好大。咁所以對香港嗰個進出口嚟講咧，會係一個幾致命嘅打擊。咁頭先你講金融嗰個峰會，當然我覺得
實際成效係咪真係咁大咧？就我都有啲懷疑。咁始終你啲銀行家嚟到香港，可以即係睇到個實況係點樣咧？嚟到反而如果見到嗰個經濟係冇起色嘅時候，係咪反而唔係一件好事咧？咁仲有就係呢個金融峰會，始終我覺得都係做一個做 show 嘅成分多啲啦。即係可能係要俾內地嘅領導層睇啊，香港都仲有一個即係金融中心嘅角色。咁但係呢個金融中心唔係單單話有啲外國嘅銀行家嚟支持就冇問題。你見過去呢幾個月，甚至呢一兩年，其實香港好多人才都流失咗去新加坡，新加坡亦都吸引咗又推出一啲措施咧去吸引香港啊，以至世界各地嘅人才。咁其實呢個人才嘅流失咧，對一個金融中心嚟講，亦都係幾致命嘅打擊。咁加上仲有因為國安法引起一啲資訊自由嘅憂慮啦。咁見就算連聯合國都出聲話，覺得呢個人權委員會覺得呢個國安法係唔適當嘅，覺得係應該要廢除嘅。咁其實一個金融中心資訊自由對即係啲banker或者對啲金融機構嚟講咧，往往嗰個影響咧仲大過你其他放寬啲疫情啊或者隔離措施。如果呢個資訊自由係繼續受到打擊咧，我相信對香港金融中心地位咧係即係繼續係有啲個損害喺度。喺新加坡嗰邊就搶咗香港嘅呢邊嘅好多人才啦，都知啦。咁而家香港政府仲喺度話有一個人搶人才嘅框架，人哋已經個框架出咗嚟啦，用幾多收入，幾多咩人？其實多方面咧，就其實新加坡爬過咗香港，係咪咁講？爬過香港一頭啊，係所以香港就萬都唔知幾多拍啦，即係而家講啦，就係。因為新加坡喺嗰個防疫措施方面，佢放寬得係比較早一啲，咁變咗外國人才要去新加坡係簡單好多。雖然新加坡即係好多人都講唔係一個即係都唔係一個民主嘅地方，但因為佢都係一個一黨獨大啦，咁但係佢個普通法亦都係即係對外資嘅保障咧，係一直都睇到嗰個記錄喺度嘅。咁亦佢甚至乎佢一個國際嘅仲裁中心啦，呢個地位其實遠超過香港。咁如果而家香港因為有國安法令到外資有擔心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此消彼長嘅情況。係啦，其實周邊嘅國家啦，都喺防疫政策上面都放寬咗。呢個大家都知，而家因為中港政府啦，所以香港政府喺防疫政策上面可能都唔夠膽啊，點樣去放啊？係啦，佢唔，所以因為中國而家仲喺度清零噶嘛，仲喺度封關，係啦，所以講翻呢幾日又喺度搶糧啊嘛，四川啊，廣州。我再講翻就香港嘅金融股市方面嘅信息啦。見到任志剛咧，早前都講過一段説話嘅，佢都建議推動香港股票市場咧可以設人民幣計價選項啊，即係用佢投資市場咧以人民幣去買股票去交易去結算啊。佢自己覺得咁樣咧，就人民幣就唔會取代港元嘅匯值，俾投資者多一個選項。其實呢個情況你點樣睇咧？如果人民幣去買股票嘅話，咁就變咗香港嘅股票市場有兩種貨幣。咁如果人民幣越嚟越多，咁港紙係咪相對越嚟越少？其實呢個係一個咩人點樣嘅狀況咧？其實都係一個擔心嘅，因為其實呢個題目任志剛舊年年底都開始提出嘅啦，咁但係政府亦都似乎相當配合，都做緊啲比較積極嘅研究。咁佢嗰個簡單構思就係，譬如同一個股票咧，佢理論上咧會有兩個嘅掛牌編號，一個就係用港元結算。另一個咧，佢就係會有一個人民幣結算嘅編號。咁理論上呢個股票咧，佢係同一間公司嚟嘅，不過佢有兩個嘅即係發行嘅股票嘅編號啦。咁就理論上呢個人民幣計價咧，就係用人民幣去結算啦。咁因為而家嘅構思就係可以做到即係所謂即時結算啦。咁變咗就係令到即係譬如內地嘅投資者要用人民幣去投資呢啲股票咧，就冇咗一個匯兑嘅風險，因為而家佢哋譬如用港股通，佢哋落嚟南下買股票咧，佢哋有個 T+2 嘅風險嘅，咁可能會係兩日之後先結算。如果人民幣嗰個波幅突然間擴大咧，佢可能會輸蝕錢。咁但係如果呢個所謂人民幣計價真係推出咗，理論上佢哋就可以做即時結算，就唔會有一個匯兑嗰個損失。咁但係中間有個問題就係、是、如果呢啲股票嗰、那個一個同一，雖然佢係同一間公司啦，但係佢有兩個編號，一個人民幣，一個港元。咁但係中間佢有冇辦法做套戥咧？呢個其實一直都解決唔到。如果佢中間可以套戥用人民幣買完，佢又變成可以用港紙走咧，咁呢個咪變成一個走資嘅問題。我相信內地都唔會容許。咁理論上應該佢係一個人民幣買入，就用翻人民幣賣出，啲錢就拎翻去內地，咁就變成一個閉環式嘅管理。咁但係個問題又係翻到嚟啦。咁如果當一間公司佢有兩個股票嘅時候，
中間又做不到套等，其實可能跟現在 H 股本身的差價進一步擴大的情況會類似。如果當很多人民幣去買這個公司股票的時候，這個公司的人民幣計價的部分它就會一直會升得很急。這個就可能會涉及我之前有文章提過一個 港股定價權的問題。如果譬如內地投資者是好看好一隻股票，你知道內地那個投機的心態比較重，它很多資金南下湧來買一個股票的人民幣計價的部分，那它變成它的人民幣計價股值就會提高得很多，甚至乎會超過港元的股值的部分。那變成就是內地的投資者呢，就在這股票上，在這間公司的股票定價上呢，有一個話事權，我們叫做 定價權。那這個不會是一件好事來的，因為一個股票如果有一個這樣的一個差價的時候呢，會影響到股值，投資者有時很難去衡量那個真正價值。再進一步講，就是如果這個人民幣在香港使用越來越流通，去到由平日的日常買賣，甚至到港股的投資市場都可以用到人民幣，那會不會擔心有一個港元邊緣化的情況呢？即可能現在會是一個隱憂，未必會即時發生，但是當人民幣在香港越用越多的時候，港元的地位會怎樣處理呢？會不會因為人民幣的流通越來越多，令到港元的地位進一步被削弱呢？我覺得這個是即值得關注。講一個運作上的問題啦，即如果是香港人去買股票的話，你可能香港人去炒的可能是港紙會多一點啦。如果港紙 去買股票，如果出回來你是不是 給人民幣我呢？我是這樣想的。如果他用港紙去用人民幣去交易的話，他是不是將港紙換了人民幣才去買呢？我買的時候是給回港紙我還是給人民幣我呢？我就是說即我那個你香港的股民。咁其他國家嘅或者係投資者，佢會唔會佢要港紙，佢要其他嘅美元啦，其他嘅，佢係咪將佢嘅外幣就換咗人民幣再去買咧？所以呢個成個概念係入邊到一種貨幣嘅轉換。咁啊，可唔可以講到底人治剛想點咧？佢中間嗰個機制就未正式公布，但我想象到就係，譬如你係港元嘅投資，即係你係港元股嘅，即係香港嘅投資者啦。你可以當然可以用港元去買賣呢個股票啦。但如果你想買呢個股票嘅人民幣計價都可以嘅，不過你就要將自己手頭嘅港元咧換成人民幣，咁去買呢個股票嘅人民幣報價嗰部分。佢一個編號係專登俾人民幣。咁而當你賣出嘅時候咧，相信亦都會係將相關嘅人民幣咧去翻你個户口。個運作大概應該係咁樣。咁但係即係點解任志剛會提出呢個問題咧？我相信有一個政治考慮咧，就係佢自己都成日講嘅，就係希望人民幣國際化嗰個地位咧係進一步提高。咁點樣將個地位提高咧？就唯有喺嗰個港股市場上咧進一步使用多啲人民幣，咁先令到呢個國際化嗰個步伐咧係可以越嚟越多。咁你見即係其實過去呢段時間，特別係譬如俄羅斯俾外國制裁，就算俄羅斯本身咧都用多咗人民幣咧去做結算。咁呢個其實對內地嚟講，反而係即係佢哋想見到嘅情況，因為令到人民幣喺國際嘅地位咧係進一步可以提高。咁如果港元、港股都可以用到人民幣做結算交收咧，就其實幾有利即係人民幣國際化嗰部分。咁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政治含義喺度，所以就即係佢哋會比較積極去提倡呢樣嘢。如果是这么好的话，喂，中共那边就或者中方会不会他一早他为什么没有提出呢？我自己在想，如果他这样是不断用这个方式去运作的话，会不会真的冲击到港元的地位呢？是，这个就是正刚才讲的，如果你真的好大量、好大量嘅人民幣喺香港流通嘅時候，港元係擔心會有一個邊緣化嘅情況。咁當大家譬如買嘢日常嘅買賣或者到投資，我都可以用人民幣。咁你會唔會有一日連你公司出糧都會係俾人民幣俾你咧？如果是这样的时候，其实港元的地位真的会被削弱的。咁你甚至乎他们经常现在讲话，即是大湾区一小时生活圈，建议一些人去大陆买楼，虽然很多烂尾楼的情况。但是即如果是这样的时候，其实即港元的地位呢其实是会担心的。这个我觉得需要大家去留意。有没有可能一个发展到最后，中方说，不如现在要发展大湾区嘛，不如不要用港币，全部用人民币，这个可能性有没有的？
其實都唔排除，因為而家港元係同美元結聯繫匯率啦。咁誒，當局就強調冇呢個意思去打破呢個聯繫匯率。咁但係港元同香港同美國經濟個步伐其實係唔一致啊嘛。大家知道而家美國經濟通脹情況咁惡劣，所以佢不斷加息。咁但係香港因為黐住內地啦，所以其實見今年頭先我哋講個出口表現差啦，第一、二季個經濟都出現衰退啦。咁其實呢個大家個經濟步伐係唔同。咁呢度上如果我哋仲要跟美國加息，而美國真係加息嘅時候咧，對香港個經濟咧會係即係一個雪上加霜嗰個影響。咁所以一直都有啲講法，會唔會香港唔同美元掛鈎而改同人民幣掛鈎咧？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人民幣仍然未係做到國際化，佢未一個完全自由兑換嘅情況。呢個港元同人民幣勉強咁掛鈎咧，都會令港元嗰個地位受到影響。咁可能佢哋會諗，我自己猜測一個方向就係會唔會香港好似新加坡咁，日後會係同一個藍紙貨幣掛鈎咧？單單只係同美元啦，而呢啲藍紙入邊會有人民幣嗰個因素喺度，咁呢個可能會發生嘅一個情況，咁未必會今時今日，咁但係我相信都幾有機會係日後會發生嘅情況。